大家好啊，又係我。而家中午食飯時間，我而家就要去送外賣。今次呢，我就會用 DoorDash 呢個 app。佢有張單喎，5個半，5.8 km。好，去呢度先。呢個袋新買嘅，之前我仲開嗰啲送餐嘅背囊，但係孭到我背脊好鬼攰，所以換咗個呢個。好，搞掂第一單5個半。好，第二單啦。哇！仲會衝出嚟添。好 ，Lando Chicken。Hi, DoorDash picked up. A few moments later. Okay. Okay, sure. Alright, thank you. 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咁高嘅呢個。喂，得喎。8蚊，唔錯呢個。4蚊 base pay， 4蚊 tips。啱啱揸緊車嗰陣接咗張單12蚊，呢度冇位喎，頂！去拍呢度啦，又去翻嗰間叫咩啊 ？Triple A 啊，我唔知道讀得啱唔啱。好多人嗌呢間嘢嘅喎。真係好，又唔使等啦。擺唔擺到呢？哎呀！擺到，同條友講我而家嚟緊先。喂，行啦喂！唉，呢度又整路，就嚟到啦。應該係送去人哋嗰啲公司嗰度。去邊度門口啊？handicap 嚟嘅喂。Much later. Hello. Hi, I have a DoorDash for Michael. Hey, Michael. Alright, here you go. Alright, thank you. 哇，15蚊。So base pay 4個半 ，tips 10個半。
但係我而家就要走翻去嗰個 hot zone 度。我而家係喺出邊啊，係多 dash 有啲 order 咧，你做完之後咧，個 payout 會多啲嘅喎。好似頭先嗰單我啱啱接嗰陣佢係12蚊嘅，跟住做完之後就變咗15蚊。有張單喎，停埋一邊先。啱啱又接咗張單，8個幾4點幾 km 啊！我哋又嚟翻呢間嘢啦，唔知有冇好食嘅咧嚇，咁多人嗌。Hello DoorDash，呢間有到好，就係唔需要等，一嚟就可以即刻攞。唉，我GoPro就嚟冇電啦，我有塊鏡啊喺度震啊喺度，好似就係甩咁樣。揾啲整翻佢先陣間。喂，到咗。Nope. Yes! 呢就4蚊 base pay， 6蚊 tips， 咁啊總共10蚊。我接親嗰啲單都係喺附近嘅，通常都5至10分鐘，10零分鐘到，係做到呢度啦，翻屋企食飯啦。11點鐘開工嘅，跟住1點鐘收工。我今日總共做咗2個鐘頭，咁啊有1個鐘頭咧就係送緊餐嘅，咁其餘嗰啲都係等單啊，翻去 hot zone 啊，呢卡卡咁啊，咁啊總共就送咗4單，賺咗38個半，咁啊 OK 啦，今日。我啱啱翻到屋企先知道我部 GoPro 冇晒電，我而家都用部手機拍。做頭先唔記得同大家講，我都唔係每張單都接到，我就係接啲夠近啊 payout OK 嗰啲先至會接咯。如果中意條片嘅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咁就下次再見。Peace。